記住喎，我哋要禮貌、守秩序，我哋唔係一啲暴民嚟㗎，我哋係一啲建造界嘅從業員，我哋只係話俾人聽，你拉布影響我生計。今次建造業界係破天荒咁樣，係團結一致，所以我哋要反拉布、捉撥款、撐基建。大家反唔反對？反對！而家立法會裏邊係有拉布，唔係有拉布，乜嘢都拉布，完全做唔到嘢。我哋大家一定要聲討呢啲行為，好冇？好！反拉布！反拉布！快撥款！快撥款！保就業！保就業！保飯碗！保飯碗！相等於我哋36萬嘅工人、從業員、專業人士、後勤嘅 support 嘅人員，亦都有自己屋企嘅。今次嘅拉布影響唔係淨係呢36萬嘅人，如果成班衫係超過100萬嘅人，我哋講緊嘅。希望啲反對派今日可以聽到我哋啲聲音，大家多謝晒你，好嘢！多謝石議員。因為今日整個建造業係第一次舉行大遊行，唔係淨止各位工友出嚟，而係平時坐喺寫字樓嘆冷氣嘅同事同埋老闆，今日都出晒嚟。今日係建築界嘅歷史，係咪？立法會拉布導致到我哋今日咁團結，行出嚟話俾佢哋聽，我哋係唔支持嘅。有冇人係收錢出嚟遊行㗎？有冇人係被逼出嚟遊行㗎？我哋建造業大聯盟反拉布大遊行而家起步。停止拉布！停止拉布！講工友生計！工友生計！反拉布！反拉布！快撥款！快撥款！保就業！保就業！保飯碗！保飯碗！快剪布！快剪布！推工程！推工程！撐經濟！撐經濟！保民生！保民生！行業要持續！行業要持續！撥款不可少！撥款不可少！停止拉布！停止拉布！保工友生計！保工友生計36萬人嘅生計！36萬人嘅生計！100萬人嘅飯碗！！100萬人嘅飯碗！700萬人嘅關心！ ！700萬人嘅關心！立法會！立法會！快撥款！快撥款！剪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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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